喂，好啊，尋晚嘅雪條我哋已經整好咗，咁咪已經聽日啦。尋日整咗，今日係聽日嚟㗎啦。咁樣而家可以食㗎喎。咁樣我哋不如試下食啊！咪住，攞出嚟掹咗先，掹咗呢個嘢先，俾得啊！你掹，自己掹。哇！你咁樣嘅。用你方法。咁樣掹咗出嚟啦，就可以食，好似一個啫喱咁咩？啫喱嚟嘅咩？我食過咯噃，好味喎，味不辣味咁樣，真係好味。你介唔介紹俾啲小朋友試下整呢？你想唔想試下整啊？得聽日先有得食，拜拜。